上集講到我哋離開咗亞波羅灣，前往大洋路。回程嘅時候 ，Tesla 估計我哋去到最近嘅 Supercharger 之後，電量就剩低2%。究竟我哋可唔可以順利到達叉電站呢？今集我哋就會離開大洋路，前往墨爾本嘅其他小鎮，仲會去 Phillip Island 睇企鵝添，記得唔好錯過啊！未睇翻上集嘅朋友可以 click 右上角嘅連結。哇，好多乳牛啊！澳洲嘅牛奶同水差唔多價錢，其中我飲過呢款 Great Ocean Road，可能就係嚟自呢一啲牛啦。終於見到曙光啦，去到呢個 supermarket，成段大洋路淨係得中間呢一個 city 有叉電站，所以考慮租電動車嘅朋友就要注意啦。終於嚟到雪佛場，行多翻2%，行得8公里，要叉電啦。45分鐘去見咯，黑暗中揸路。到啦，到咗 Jinlong 呢個 city 啦，海邊嘅城市。我諗應該係佢最市中心。如果呢度再揸去 Melbourne 都要1個鐘，所以要食咗嘢先。而家7點啦，就係夜晚嘅 Jinlong。前面最前面呢個位咯，就係海灣邊最盡頭。落車嚟到呢一間，諗住食呢一間，本身都係我 book mark 嘅範圍。耶，開到好夜啊！上邊仲有人唱 K 咁樣啊！頭盤嚟咗半打生蠔，於是我哋係有生蠔半打。仲有一個西蘭茶飯，仲有個 porterhouse， 呢個望海㗎，但係夜晚就睇唔到。西蘭茶飯，仲有 porterhouse， 原來加8蚊就係呢兩隻蝦。切扒儀式嗌咗 medium。哇，好似好靚啊 medium。好靚啊，正！頭先試咗呢個咧，有少少淡呢個西蘭茶，但我覺得都幾好味。足料。夜遊Jinlong，睇下啲咩睇。呢度有個摩天輪。係啊。哇！你上去動下。Jinlong嘅 city 其中一個特色就係有成百幾條呢啲木頭人。哇，好黑啊，黑晒面添。面度呢對面有個旋轉木馬呢個位，但係而家應該收咗檔。好凍啊！呢啲凍喺海邊嘅位，跟住即係着咗 hit 啦冷衫啦，同埋呢個薄羽絨。冇咗太陽真係唔得。就嚟睇下呢個碼頭。行到入嚟有咩睇呢？唔知前面嗰間係咪餐廳嚟嘅？間餐廳叫做娃娃 Gin， 我哋都食咗嘢都唔入去。但係咧好得意啊！佢個 logo 睇完一耶，之後佢會轉入 rock， 好得意。揾到4隻木頭人啊，水手。我呢個影到啦，今次佢哋冇黑面。旋轉木馬就喺呢度啦，好似有成100幾年歷史喎呢個。呢個係一個 building， 裡面有旋轉木馬，室內我以為係室外，可能佢已經唔可以受盡風吹雨打一曬雨淋啦。睇下啲馬仔都幾 old school 個樣，都幾純品嘅英國馬。龍嚟㗎呢隻。龍嚟咩？呢又似咩？有翼噶，又有龍噶，又有馬嘅口咁樣。36分鐘。哇！呢個下地金啊，住喺 Melbourne 嘅地方。重點係咩？呢間房就係因為可以見到。Melbourne 啊，睇下個露台啊，
度啊，有張台同凳，有露台啊，對住 William Street， 喺 Melbourne 嘅市中心，佢一路成對住咧出邊呢個係公園咁樣平地嚟，一望無際。跟住望嗰邊都係冇高樓大廈㗎。跟住我哋頭先差唔多11點先 check in 啦，然後咧架車咧就咁泊咗喺樓下。樓下嗰啲即係淨係可以停10分鐘嗰啲咧，咁我哋就問咗個 staff 啦，佢就話呢啲真係只可以10分鐘，唔可以泊 overnight。咁我哋就決定再揸車去揾。然後佢本身 on site 嘅 car park 已經 full 咗啦，咁冇計。咁唯有只可以泊聽晚。咁今晚就泊街，然之後聽朝就再揸走。仲睇到佢哋嘅 tram 啊呢度。The next day， 最後一日去Melbourne市區啦，好大風啊！救命，好凍啊！我哋一陣都去 Phillip Island，頭先我哋都食咗呢個 brunch。覺得要着翻成套 heattech 先得啊！因為撳我嗰個位5號 space 啦，即係 confirm 啦，跟住 invalid bay number 咁樣 cancel purchase 啦。因為我哋覺得嗰個位，我寫嗰度側邊係寫住5㗎嘛。係咪唔使錢啊？好在唔知點解呢個唔使。呢個弊，你個 friend 話唔使喎，應該唔使錢啊嘛。啲人夜晚睇唔到係咩？出發係St Kilda，呢度應該隔離係唐人街啦，咁多中文。呢真係唐人街啊！呢個牌北京烤鴨，香港墨爾本就係得呢間。Melbourne 塔好似話 St Kilda 嘅海邊方向。St Kilda 有個好著名嘅地標啊，就係 Luna Park， 係一個好舊、好耐歷史嘅一個地方。搭咗車嚟 St Kilda。睇下呢個海邊，前邊呢就有佢最著名嘅一個觀光地點。睇下對面好多呢啲檔仔，可能禮拜日先至有嘅呢啲。前面就係啦，佢叫 Luna Park， 但係其實佢係小丑嘅樣，有少少似香港海洋公園入邊嗰個過山車。聽講入邊有個過山車好耐嘅歷史，唔使綁安全帶。入去呢度仲有single ride，又或者你可以俾 unlimited ride，就50幾蚊。
可以玩呢啲。諗住影張相嘅。第日嘅聖 Kilda Market，睇下入邊點樣。哇！一個海邊嘅城市。如果今日係藍天就翻返去攞翻架車，然後就再出發啦。啊，大風到熟喎！呢度見大風，跟住頭先又落雨。我哋咪直接而家去係咪 Brighton 啊？仲差12分鐘就到遊客打卡地點，海邊嗰啲屋仔其實就係俾佢哋換衫用嘅。出發啦！Luna Park外邊打卡啦，入邊就有過山車啦，好似好舊木製嘅過山車。我哋而家出發去 Brighton，我得翻就嚟到 Brighton 嘅海邊啦。住呢度咧，跟住行出去嗰條馬路嘅沙灘。Brighton 嘅卡帕，哇，對住海嘅卡帕。車係由 Brighton 嘅海邊，冬天都有人玩滑浪風帆。睇下仲要都幾多。我哋就發現咧呢個位咧，望翻去 City 個貓房嗰個 City，嗰邊係點講嗰啲高樓大廈，超級大風啊！黐線嘅呢個海，吹到眼水都飛埋出嚟。你睇下個頭，你睇10級颱風咁樣。On the way to Phillips Island， 做1小時37分鐘。Penguins。Phillips Island 上面有4個嘅 nature park 嘅，除咗可以睇到企鵝上岸之外，咁仲有得睇樹熊同埋丘吉爾島，仲有個南極館添。你睇下啲風聲，風聲。我睇下雀仔上面。係啊，見到個候鳥。佢呢個地方4點先至開工，去到佢呢度停車場落咗車啦。哇，好凍，落緊雨啊！而家我哋仲要喺出邊戶外，救命！喺呢度，我見到好多嗰啲咧飛元素，係咪要 ticket collection 咧？得啦，我有 e-ticket 喎。係啊，呢度有得同你又合住喎。Sorry。可能係1:1，蘇芬啲人啊，咁又喺排隊，好似要排隊嘅。我呢度入去就出去。你 ready 未啊？你啲裝備 set 呢部機係3點半。係喎，唔係啊，5點半啊，仲有26分鐘就到啦。出發！哇！你睇下呢隻咩？袋鼠啊！真係袋鼠啊！真係見到啊！睇戲嗰個位置，大約要10分鐘。呢度我哋聽過行到最出對住個海，就喺呢度。咁咧整個好似嗰啲鵝咁大咧個頭。喂，又走。
嘅主題係海邊啊，係，所以而家喺海邊等企鵝翻嚟。點解呢個後製黐啲企鵝上去？強風吹到，好似都 OK 喎，冇話好暖喎個頭。我哋係着咗全身 extra warm 啦 heat tech， 跟住將靚衫，之後羽絨，跟住一個防水外套，把寫住尋日有成1376隻企鵝喎。今日我諗都睇咗至少500隻企鵝相，跟住我個 game 一企埋就會變咗一條魚喎，食魚，好 Q 啊！就嚟到呢間意大利餐廳，嗌咗個 seafood 嘅 spaghetti， 同埋呢個佢哋好出名嗰啲咧雞，然後有個 ham， 菲律沙人入邊歷史悠久嘅意大利餐廳。呢個勁啦，係澳洲一個特色嘅菜式，係點嘅咧？就係一個炸咗嘅雞排啦，上面有塊 ham 啦，然之後咧仲焗埋啲芝士喺上面咁樣。即係炸雞胸啊！我唔知。加埋鮮鹽。正。大家唔好睇呢一撇嘢咁嘔心，係千層麵。排盤排得唔靚。哇！咁影前都得。因為有啲人咯，唔夠飽。食完飯翻嚟啦，頭先食咗間意大利餐廳，去翻車場度睇下架 Tesla 差咗幾多電先。69%。69% 啊！而家頭先45開始，好得意啊！呢度菲利普沙兩側邊啲樹都係平時迪士尼咧識講嘢嗰棵樹嗰個嘢，可能以呢棵樹為藍。1 hour later。你未食過帶我哋嚟嘅？口碑太好啦！清手。好多特別味呢度。好啦，最後一日夜晚喺 Melbourne。頭先同個 friend 佢試想食嗰間雪糕，臨收鋪先至到。last minute 都仲喺度食雪糕，而家先翻酒店啦，跟住聽朝早就搭飛機去 Tasmania。我發覺我咩都冇買，我淨係買咗袋薯餅。而家12點鐘 Melbourne 街頭冇人，冇乜人，都有人。今集話咁快就完啦，我自己就好中意企鵝上岸嗰 part 啦，因為好震撼，一大批企鵝上嚟，唔知大家又中意邊一段呢？多謝大家支持，下一集見。